我嘅早餐就到咗啦，呢個咧就係推薦套餐啊，麗銀腸粉嘅。咁首先呢個鹹鮮餅，呢個咧就見到件牛肉嘅，佢叫做招牌三寶腸。咁我估嘅啫嚇，裏邊應該係蝦啊、牛啊同埋豬啦。呢個咧就係紫薑菠蘿牛肉。紅色嘅係紫薑，黃色嘅係菠蘿啊。呢個係牛肉，啲牛肉幾靚嘅，有肥筋嘅，會唔會咬唔到先？同埋啲菠蘿切到都幾好，夠晒蟹蓋嘅人。有個不法。哇！因為佢話紅色，我啲葱啊。唔知啊，佢落咗啲乜嘢去？哦，嗰個蛋白係嘛？我真係唔識。哇！好多蟹膏喎，係咯，多膏喎，兩邊都塞到滿喎，係啊，整晒落個肉餅度啦，係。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朝頭早8點鐘都未夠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天河城嘅門口啊。集影片咧係比較特別嘅。首先咧，我今日整日都係會係留喺天河呢邊。今朝早我約咗朋友過嚟攞啲嘢，咁啊而家因為我屋企嚟呢度好快嘅，咁我諗住過嚟拍攝一集影片俾大家睇下，講下呢度附近交通路線啊，有咩好玩好食嘅地方啦。咁啊第二，我到今晚咧就約咗老婆去珠江新城睇燈光節，咁難得又俾我搶到飛免費嘅嚇。咁又去睇下啦咁。依家咧，我喺度等緊朋友嘅時候咧，我梗係食啲早餐先啦。我呢個頻道咧，其實經常都會介紹西關啊，或者係荔灣區嘅事情啦。咁啊，好少涉獵天河嘅。咁啊，有幾個因素啊，即係有好多觀眾咧都喺我嘅影片裏邊覺得廣州應該係西關咁樣樣。呢個係冇錯嘅，我認為都係咁嘅。天河咧好多寫字樓，好多高樓大廈。咁但係如果作為一個遊客，你話完全唔講天河，唔嚟天河，係好似錯失咗一啲東西啊嚇。咁啊第一件事咧，我就先講下酒店。喺我面前咧，呢度有兩間大酒店真係好大嘅。喺正前方，可能有少少背光，大家睇得唔係好清楚。喺正前方咧，呢個我身後邊萬豪。咁咧喺我左手邊天河城上邊咧，亦都有喜來登。咁如果大家翻到嚟想住得好啲，唔好似我哋咁咁多古仔去住酒店，其實咧好多都唔係劇情嚟㗎，係真係發生咗㗎。去到個酒店冷氣又唔夠凍啊，又或者塵比較大啊，咁各種又或者要換啊。事實上冇辦法否認，不可否認嘅一樣事情咧，就係一分錢係一分貨嘅。喺得天河最好呢兩個地段，呢兩個酒店，咁大概咩價錢咧？如果不是旺季嘅話咧，譬如廣交會嘅時間就算旺季啦嚇，或者大節日啊、國慶節嗰啲咧，大概佢係剛剛好4位數人民幣左右啦。如果作為一個觀光客，我認為選擇呢兩個酒店係冇得輸，我會用呢兩個字嚟形容。地理位置又方便，又近餐廳。你話想食翻啲好似喺西關咁嘅味道，又唔係冇嘅喎。咁第一件事咧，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先。地鐵站就喺前邊嘅啫。呢度咧就已經見到地鐵站。咁當然因為商場而家未開工，係入唔到去㗎。首先呢個體育西地鐵站 E 出口，大家嚟到天河呢邊咧。如果係講最老牌嘅兩個商場，一個就天河城，第二個就正佳廣場咧。你記住呢個地鐵站就得㗎啦，體育西。咁如果係體育中心站咧，就會稍為遠少少嘅，認住體育西。喺呢度你會見到一個叫天河又一城嘅東西，咁佢都係落到地鐵站。不過朝頭早時段嗱，大家睇到個靚女要行落去。因為佢係另外一個商場嚟，佢嘅海印集團嘅商場嚟㗎，咁所以咧佢未夠鐘唔開電梯，咁都唔可以話佢唔好啊。咁人哋係可以咁做嘅。而係去翻前邊 D 出口嗰度出嚟，咁就最好㗎啦。咁後邊都仲有一個出口嘅，不過嗰邊都要行樓梯。D 出口啦，
然之後呢度就已經係天河城㗎啦。咁喺商場裏邊咧，其實都係有直接入去地鐵站嘅地方嘅。咁啊出嚟就行 D 出口啊！你喺商場行夠啦，就喺商場裏邊超市永旺超市裏邊行入去地鐵，咁就最啱㗎啦。餐廳咧對面嗰堆咧就已經係開咗好多年㗎啦。咁因為我咧，首先第一我冇理由去食川菜做早餐嘅，亦都冇開門。咁啊第二嗰度係間麥當勞。第三，我想食呢個麗銀腸粉。不可否認啊，天河呢邊咧，如果想食翻啲傳統嘅廣東廣州美食咧，朝頭早並不太多。如果晏少少，你可以食 brunch 啦，即係早午餐啦。咁但係如果去到嗰個時間，我已經遲到㗎啦啊！我約咗朋友係10點嘅。咁如果你話想食翻啲飲茶，其實行翻去天河南路後邊又有，不過嗰個茶樓咧就有少少網紅店。咁啊，今日食腸粉。先頭所講天河南一路咧就係正前方啦，就係呢個中國聯通呢度啊，營業廳呢度啊。咁喺前邊少少有個位置地鐵口出嚟啊，不過嗰個都要行樓梯，都幾辛苦嘅。如果大家想選擇一啲比較平價嘅酒店咧，你真係估唔到對面有一間，睇到叫日米公寓。咁佢都唔係嗰啲私人座啊，冇乜標準啊，可能會好混亂嘅酒店，但係就會平咯。大家真係估唔到幾次啊！228蚊，係啊，228蚊啊！咁咧再嚟後邊，你睇唔睇到希樂酒店？大家又估下幾錢嘅？冇睇錯，389，就喺對面嘅。不過有個小問題，佢淨係可以向國內嘅居民同埋香港、澳門嘅居民服務嘅嚇。咁如果你係持海外護照嘅咧，又都要住天河呢邊咧，揀翻嗰啲1000蚊一晚嗰啲啦嚇。咁至於抵唔抵，睇你選擇咯。如果你話我要住天河啊，係真係呢度好啱感覺啊，咁係嘅。因為之前咧，大概半年之前咧，有位觀眾嚟自三藩市Raymond 係冇錯 Raymond，佢都話翻到嚟係貴啊，咁但係真係好啊嘛。住喺珠江新城嗰邊，好似係希爾頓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。咁咯嚇。1分錢1分貨嘅，即係唔會話夜晚嗰啲渠塞啊，或者空調冷氣太嘈，一定唔會有嘅。有就換到冇為止，係咪？咁我而家過去食早餐啦，原來呢度過馬路喺前邊嘅。一到年尾咧，廣州就要修路㗎啦。咁咧喺呢度咧就過馬路，我都差啲 miss 咗個路口。大家覺得哇，天河城究竟同珠江新城有幾遠咧？大家睇正前方嗰度就係珠江新城啦，咁佢係有軌道交通過去嘅，行路係行唔得到嘅，行好遠好遠好辛苦。我就嚟食早餐啦，唔係食呢個，咁起碼都有。但係咧，如果食晚飯咧，亦都有遊客好喜歡嘅大餃飯啦，同埋有呢啲年輕人嘅美食重慶火鍋啦。前邊咧就我想食早餐嘅地方麗銀腸粉。咁同大家講下先啦。麗銀咧，其實佢最初咧就係一班銀記嘅員工開出嚟嘅餐廳嚟嘅。咁有好多人都話，佢仲好食過銀記。嗱，好唔好食咧？見仁見智。但係咧，至少唔差。因為講得出呢句嘢咧，都係唔差㗎啦。即係可以與之相提並論嘛。睇下有咩食，齋湯粉呢啲不必啦。我要食腸粉嘅係。呢啲係小食啊，炒牛河都有啊，鹹煎餅5蚊啊，炒牛河26可以啊，甚至乎檸檬茶都有得賣喎。腸粉三寶腸粉，仲有粥，仲有炸雲吞，好似呢個幾好喎，就呢個餐廳嘅。佢咁嘅喎，原來呢度套餐，佢有一間皮蛋瘦肉粥啦，或者艇仔粥嘅。其實我個人係會更喜歡皮蛋瘦肉粥嘅。仲有。腸粉方面咧係有芝士肉柳腸，特別啦吧，招牌三寶腸同埋黑松露蝦腸，我係會揀呢2個。不過揀之前咧，我都想睇下有冇咩其他選擇嘅。哇！佢哋呢度好新派嘅。原來呢個係推薦套餐嚟嘅。
有紅米腸啦，就唔使去翻去西班食啦嚇。又或者麗銀皇牌腸啦，23蚊一份。芝士腸、蝦腸，我喜歡食翻啲傳統啲。香西牛肉腸，大體上就係咁。咁去到中午咧，仲有飯食，不過呢個時段梗係冇啦。優惠套餐，附晚飯咁時間仲有煲仔飯添。如果你要求唔係話好過一定要食到我成日講話我認為好食嗰啲咧，其實唔差㗎，因為廣州呢邊做煲仔飯咧衰極都有個譜嘅，仲有鹹煎餅添。廳裏邊啲裝修都幾廣府風格啊，同埋咧大家可能會話我唔識數碼點餐點辦咧，其實咧係有職員姐姐幫手落單嘅。咁啊，今日唔係一個休息日嚟㗎，而家朝頭早啱過8點，見到餐廳嘅客人咧，基本上都係遊客居多咯。個放筷子嘅比較有趣，係咁樣嘅，仲係遲嘅添。我嘅早餐就到咗啦，呢個咧就係推薦套餐啊，麗銀腸粉嘅。咁首先呢個鹹煎餅。呢個咧就見到件牛肉嘅，佢叫做招牌三寶腸。咁我估嘅啫嚇，裏邊應該係蝦啊、牛啊同埋豬啦。呢個咧就係皮蛋瘦肉粥。咁啊佢號稱咧係整隻皮蛋嘅。如果怕食皮蛋嘅觀眾咧，就可以唔好整隻皮蛋咯，你揀第款就得㗎啦。整隻皮蛋佢係咁樣嘅，係我中意嗰種做法啦。就整隻皮蛋咯，而唔係切到碎塊嗰種咯。腸粉咧，佢呢度咧就抵賺，即係佢只不過我冇揀啫，係可以揀唔要菜嘅，個皮夠薄啦嚇。呢個會唔會係叉燒咧？咁即係唔係蝦啦，我先有估錯。另外呢個係瘦肉片嚟嘅，應該係冇錯。呢個都係叉燒。咁三寶究竟係邊三寶咧？好期待啊！終於開到估啦，瘦肉片。咁啊裏邊仲有韭黃嘅，咁啊真係幾似銀記嘅做法啦嚇。無論從碟啊到到有豉油浸住啊，都係差唔多嘅。先食個腸粉先啦，不如。同埋可能真係旺地啊，佢哋。工作人員有少少手忙腳亂啦嚇，不過都唔影響嘅。佢啲腸粉都係布拉腸嗰種感覺，就好似我先頭所講，好似銀記，即係布拉腸粉咧就係咁嘅啦。而我出去食嘅再平價，甚至乎可能5蚊8蚊一碟嗰啲咧，嗰啲攞機拉嘅。機腸粉咧，我中意佢嘅地方咧就係啲腸粉啊係好夠米味嘅。第二個咧就係啲豉油咧校味校得好高嘅，咁呢個咧係似，但我仲未揾到呢兩個優點嚇，或者再食落去就知啦。佢嘅豉油係冇銀記咁甜嘅，味道啊淡啲啲嘅，即使係好似咁樣浸住咧，其實都係好似做個樣咁嘅啫，即係有顏色嘅鹽水咁啫。但係咧腸粉方面咧，就滑過銀記，但係咧冇銀記食起身咁有米味。但銀記嗰啲咧就我覺得係黏咗啲，同埋好容易纏繞埋一齊嘅所有腸粉。拉腸粉冇辦法啦，一定會有一樣嘢咧就係咁樣黐住我啦。話要分好與差，其實如果講差，大把差嗰度好多好多。但係如果淨係講風格嘅咧，我會更喜歡銀記。不過咧，呢個食起身咧都已經好好，純粹係每個人嘅口味唔同，可以嘅啦。腸粉食完啦，接落嚟到呢個嗱，講清楚，無論係攞貨好定係自製好，鹹煎餅咧朝頭早食。如果而家咁嘅都整到，如果而家咧係晏晝咧，我絕對唔會食個鹹煎餅嘅，起碼摸上手仲係熱嘅。唔知大家係點樣食鹹煎餅嘅咧？我認為係咁嘅，因為佢咧唔似油炸鬼咁容易索到嗰啲粥啊，所以咧其實應該夾住
咁樣夾住，你要用你好好嘅筷子功啊，好似我咁好嘅筷子功咧，係啦，夾住咁樣一路食粥，一路食鹹煎餅，我唔知啱唔啱啊嚇。餅比較有趣嘅個名，佢都有鹹味，但係咧係以甜味居多嘅，但係咧就叫鹹煎餅咯。同埋鹹煎餅咧一定會喺前邊加埋兩個字叫做德昌，其實就係德昌樓。咁但係德昌樓喺邊咧？我揾過啦。大概係龍津中路嗰度應該叫做冇咗㗎啦已經嚇，咁嚟試下啦呢個鹹煎餅好啊，唔會油膩啊頂啦！食鹹煎餅咧喺欣賞咩？中間就脆嘅，中間呢部分兩邊咧呢度咧就係好軟糯嘅，有少少似咩咧？一個改良版嘅，我哋去到武漢食嗰叫麵窩嘅東西咯，呢個真係幾好。接落嚟試下啲粥啦，不如，因為我要拍攝，所以冇辦法啦，只能係咁樣食。咁樣啲粥都仲係好熱，等一等先。個粥好正，非常好。肉片咧唔係我最中意嗰種，皮蛋咧係我最中意嘅做法，呢嚿。但係咧，佢都冇話用啲米啊，同嗰個皮蛋咧捽勻佢。如果可以咁樣做，都係更好嘅。但係咧，成個粥食起身咧，係令人好舒服嗰種感覺。呢啲就係所謂嘅真材實料啦。有呢一種咧，即係感冒咧，阿媽煲粥俾我食嗰種感覺。嗱，我食飽飽。如果大家覺得啊，我要喺酒店食自助早餐啦，喺呢度已經睇見啦，其實肯定係有㗎啦。而且咁貴價酒店應該係有嘅。咁接落嚟，我哋去天河南行一行，爭啲唔記得講，大家記住呢個體育西路站地鐵站咧，係廣州最舊，應該係第一條地鐵線啊，地鐵1號線嘅其中一個站嚟嘅，亦都係3號線嘅其中一個嘅站嚟嘅。咁啊，據稱啊，我就唔知係唔係啦，係亞洲範圍內啊數一數二最繁忙嘅地鐵站。唔係真係人多，其實佢人唔算話好多，但係咧，因為當時設計啊係比較冇辦法諗到咁遠噶嘛，佢嘅站台係好細嘅，咁所以咧喺裏邊係會幾多人咯。咁啊，如果係繁忙時間經過嘅話，要留心呢樣嘢，睇清楚啲指引咯。如果你講到多人咧，我反而覺得珠江新城可能會仲多人啦。咁至於珠江新城嗰啲部分，今晚再講嚇。我而家去天河啦，大家再睇清楚，呢個係 D 出口出站，係有手扶梯嘅，記住記住記住。如果喺 D 出口出嚟，你唔入去商場住喎，行過嚟後邊呢度，亦都會見到有喺天河3間好大嘅商場啦。咁啊，其中咧即係喺廣州天河呢一段咧，體育中心呢一段咧，係會有4個好勁嘅商場嘅，包括第一個就係我哋經常去嘅天河城啦，第二個咧就太古匯啦、天環廣場啦，仲有正佳中心。古匯人流量唔算好大，裏邊都係賣啲奢侈品，又或者係比較貴價嘅餐廳啦。咁天環廣場咧就啱好喺中間嚇，但係咧就人氣會旺啲，冇咁貴，冇咁多名牌包包賣啊嗰種嘅。咁但係佢裏邊賣嘅嘢都唔平㗎嚇，譬如話裏邊會有 Tesla 賣啦，又或者以前仲有波子嘅，而家冇咗啦。又或者廣州唯二得2間，其中一間嘅蘋果手機專賣店啦。咁至於天河城咧，就係廣東省粵海集團運營㗎。咁啊，粵海集團咧做商場咧，亦都係好有經驗㗎啦。咁啊，譬如話動漫星城，即係公園前嗰個咧，就係佢哋運營㗎啦。又或者北京路有幾個大商場都係佢哋運營，佢哋好有辦法嘅，好有經驗嘅。咁至於正佳咧，就好大、好大同埋好大，佢裏邊仲有好似有滑雪場啊、踩冰嗰啲啊，真冰喎，唔知而家仲有冇？又或者有動物園啊、博物館嗰啲咁啊，好誇張嘅。冇錯，呢度咧就係天河城嘅後門。其實喺呢度咧仲有一個位置啊，行落去商場咯，不過要行嘅啦。見唔見到白色嗰位女士行出去嗰個位置咧？往地鐵
咁就係㗎啦。咁但係嗰度就冇手扶梯咯，但係就會快好多嘅入去商場。咁至於對面咧就係奶茶一條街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喜歡嘅話，可以去飲下嘅。不過而家都好似少咗好多咯。咁啊，同埋行入去呢度裏邊呢個中國銀行呢個行入去咧，裏邊仲有好多小食啊，各種啦。不過以我年紀，我分辨唔到邊啲好食咯。我個女係帶我去過嘅。咁啊，而家時間都唔早，我啲約咗人都差唔多係時間啦。等一等，等我哋嘅會面結束咗之後，睇下幾點鐘。如果係晏嘅，我可能喺呢個附近食埋我嘅午餐。咁如果係比較早嘅咧，咁我就可能帶大家過去正佳廣場睇一睇、望一望，咁就走㗎啦嚇。咁啊就今晚先咯嚇，等陣見。眨眼已經嚟到晏晝4點，我而家所在嘅位置體育西地鐵站。咁上一個環節咧，我係朝頭早過嚟嘅。咁啊，因為中午趕唔切食飯，所以咧只能而家再過嚟呢度帶大家行下睇下嗰個正佳廣場啦。咁啊，之前都講過話體育西站呢度係好多人嘅。咁啊，睇上去還算可以喎。不過咧，而家呢個時間唔多人都好正常。去到上落班嘅時候啊，尤其係夜晚黑落班嘅時候咧，係超恐怖嘅。咁如果你要喺呢度去天河城啊，又或者係正佳廣場咧，甚至乎天環廣場咧，你跟住我行就得㗎啦。係超級複雜嘅，其實我都行過好多次㗎啦。第一，如果你要去天河城，應該係鏡頭正前方呢個方向嘅。咁好簡單嘅指引嘅啫，轉3號線都係呢個方向嘅，咪寫清楚㗎啦。如果你要去天環廣場咧，嗱，我係錯過好多次先至換翻嚟嘅經驗嘅，就係正前方大家睇到天環2個字，見唔見到好遠處啊？咁你喺嗰個站口出咗去咧，就冇分岔路㗎啦，跟住行就得㗎啦。起碼行地下隧道要5分鐘到嘅都要。之後呢度咧係有好清晰咁樣寫住去邊個商場嘅。咁你喺翻天河城南門出去，咁就可以去到正佳廣場㗎啦。天河城南門咧喺呢度過去 C 出口，我先頭都已經講錯咗一次啦。大家記住，而家講嘅為準，去天河城同埋正佳廣場 C 出口，天環廣場 B 出口，記住3號線先至係另外一個方向。咁天河城咧就係呢度算比較平價啲嘅市場啦嚇。哇！呢度已經喺度要擾攘緊話安檢啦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。咁有手扶梯嘅。如果去到人多嘅時候咧，呢個手扶梯都幾恐怖㗎嚇，幾多人㗎。當你嚟到呢度咁啊，見到咦咁多人喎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同埋咧，翠華嗰個位置見到正前方係好多人排隊買早餐㗎。今朝我懶得喺嗰個樓梯落嚟，喺呢度買早餐，好平嘅啫。不過當然冇地方俾你坐住食嘅。咁啊，仲有做咗好多年嘅味珍香啦。趁個老婆唔喺度咧，就同大家講個秘密啦。其實我同佢拍緊拖嘅時候咧，佢喺呢個門口入去做工嘅。永旺吉之道咯，嗰陣好似仲未叫永旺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就喺呢個門口入去結算啊。然之後呢度行過嚟咧就係伊昂啊，即係我哋經常會講嘅吉之道啦，就喺呢度行過去啦。翠華就喺呢度啦。咁咧，我哋喺呢度行翻上去咧，就係今朝我話有條樓梯級好辛苦行落去，但係天河南嗰個位置。嗱，冇錯啦，而家就梗係旺好多啦。今朝8點幾，邊鬼度有人㗎？正前方你睇唔睇到就係嗰度入去就好多話個女先識嗰啲餐廳咧，嗰啲小食店咧，就係嗰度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奶茶鋪啦，一行一行㗎啦。仲有大家見唔見到綠色嗰個巴士？冇錯，就係永東巴士。咁如果有唔熟悉嘅觀眾就奇怪啦，喂，點解永東巴士嚟到呢度？係前邊係有一個站嘅，而家就帶大家去。咁咧嗰度就係正佳廣場啦。
講下具體位置，可能有好多觀眾都聽到嘅地方叫中信廣場，曾經係廣州最高嘅一棟樓，正前方就係啦。而家都仲係叫中信廣場。一個鏡頭正前方，你見到一個圓形嘅物體嗱，隔離呢棟樓咧有條黃色嘅依邊圍住咧就係萬豪酒店啦。過嚟呢邊就已經係天河城，咁咧你就可以記住啦。最左邊係天河城啦，中間咧就係天環廣場啦，跟住最另外一個邊嘅咧就係正佳廣場咯。所以點解我話如果你要去正佳廣場咧，盡量唔好揀喺體育中心，就係咁解。其實呢條路唔難行㗎，而且一路上咧又有樹，就算好熱嘅天氣都唔好辛苦。對面有奶茶店啊，嗰啲小食店啊，你唔買睇下都好啊。於鏡頭正前方就係中間嘅天環廣場，即是以前嘅宏城廣場。咁我認為呢三間商場裏邊咧，呢個係最高端嘅、最正嘅。譬如話之前有所講嘅 Tesla 啊，或者蘋果店啊，都係喺呢度啦嚇。行下行下又覺得多人喎，話晒今日都係一個星期四嚟㗎。應該sorry 唔好意思，星期一嚟嘅，應該係冇咁多人嘅，一樣係有遊客。同埋咧呢段時間發現真係多翻好多歐美客即係白人啦，簡單啲嚟講就一樣有啊，見到好多啦已經。咁呢度當然亦都唔例外啦嚇。你一路行，咦見到有呢個超市喎。Taste 喎，咁咧講明咧就已經到咗正佳廣場。正佳廣場就係3個商場裏邊咧最大嘅，咁裏邊亦都肯定係會有餐廳啦。不過好老實講，我唔係好中意佢裏邊嘅餐廳啊，我甚至寧願過翻嚟對面呢啲搏一搏嚇。咁但係咧裏邊咧，我認為最精彩、最不可代替嘅咧就係嗰個極地海洋世界。我而家就帶大家過去睇下。見到好多嘢食㗎，呢個叫做韓國菜啦，又有奶茶鋪啦，裏邊就係天河南啦。正前方就係正佳廣場嗱，有好多地方咧，我就唔慢慢講啦，要講3集都未講得晒啦。其實都係嗰啲連鎖牌子啦，咁但係咧要睇下正佳海洋世界啊。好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又會見到永東巴士站，就係呢個位置㗎啦。咁咧佢個站名咧叫正佳廣場，其實幾快嘅。如果要去香港嘅話，經深圳灣口岸嘅，咁唔使再經羅湖啊或者福田嗰啲咯。咁裏邊好大㗎呢度入去極地海洋世界，其實我係未嚟過嘅。咁有啲咩玩咧？呢度寫得清清楚楚啦。極地海洋世界2樓又有企鵝冰雪世界，哇好多，唔全部讀晒，上去睇下先。就係呢度啦。咁嗱，我估就我未買睇嘅，佢應該係有分唔同嘅館啦，咁俾錢咯。邊個館幾多錢咁吧？首先標準票220蚊一張，咁應該係所有都睇得到㗎啦。小童票1米至1.5米就130蚊一張，親子套票338蚊一張。啱先有問清楚啦，咁工作人員姐姐都回答得好詳細啊。220蚊，淨係限呢個館，上邊所謂嗰啲企鵝館係另外一間公司，同佢哋冇任何關係嘅。咁呢個係最出名嘅，好唔好玩我唔知，但係如果講名氣，喺互聯網上邊嘅名氣啊，或者包括我身邊有朋友嚟過啊，都係嚟呢個館嘅啫。咁第二，大概遊玩時間個半鐘頭左右。咁大家上網查有咩玩啊，有咩睇，咁知㗎啦嚇。我就肯定唔上去嘅。咁話過我個女已經過咗去睇呢啲嘅年齡啦嚇，就算未睇都好少會同佢去呢啲博物館嘅。佢呢個意思係咧，嚟到正佳係有咁多嘢玩。正佳極地海洋世界喺2樓，其他嗰啲都喺7樓。咁我而家咧就總算理解到啦。如果你想將整個天河遊玩得好好，又想住好啲咧，正前方萬豪酒店。咁今朝咧我入過去裏邊嘅星巴克坐過啦，
真係好舒服啊！星巴克都特別舒服嘅，即係唔會話有啲閒雜人等阿貓阿狗咁樣喺你身邊嘅，真係好舒服㗎嚇。咁啊價錢係一樣嘅。咁然之後咧過嚟呢度遊玩買杯咖啡又得。咁然之後正前方體育中心個方向咧，對於遊客嚟講冇乜必要過去。遊客將所有時間擺晒喺呢3個商場，我認為已經足夠㗎啦。包括好似正前方天環廣場咁，佢嘅運營商如果冇記錯應該係新鴻基地產嚟嘅。咁裏邊咧除咗賣嗰啲奢侈品啊、賣車之外咧，其實裏邊都好多好嘢玩、好嘢食嘅。有機會過嚟睇下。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哋要去會合個老婆啦，因為 book 咗飛，今晚係6點半啊，睇燈光節。咁佢話可能你食啲嘢先，到時再講啦。我約咗佢喺珠江新城啊。咁究竟點樣喺呢度過珠江新城咧？就帶大家睇下啦。先咧喺呢度，喺呢個商場下邊咧係有一個 APM， 即係軌道交通嘅。咁啊2蚊一位，你坐全程又係2蚊，你坐一個站都係2蚊嘅。呢度個站名咧叫做天河南站。大家先頭喺體育西地鐵站嘅時候咧唔出站，假設你係可以喺嗰度轉線過去珠江新城站㗎。咁如果你話坐1號線咁啊，我坐1號線嚟嘅，喺度遊玩過之後，再坐 APM 過去咧都係得。如果大家原本已經喺天環廣場下邊，咁你要去坐 APM。咁啊冇問題嘅，但係幾複雜。但係始終你都係揾得到嘅。但係如果你喺戶外想去咗 APM， 千祈唔好入翻商場轉。行到你驚，你都未揾得到嘅。因為我試過好多次㗎啦，喺邊轉嚟轉去，究竟喺邊咧？個指引永遠都係錯嘅。好似行一個迷宮咁。最簡單辦法咧，上翻嚟路面。咁我先頭所講呢個方向咪就係天河南嘅，正前方就係體育西啦嚇。呢度中間就係天環廣場咧。嗱，你揾翻呢個口，呢個上邊有個塊牌，好似地鐵站咁嘅。佢呢度咧有一樣唔係幾好嘅，係太似地鐵站嗰個標誌啦。咁你要睇咯，上邊寫住天河南咁就啱㗎啦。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嗱，你慢慢睇下，上邊係咪天河南站？係咪？地鐵係唔會有天河南站嘅。只有 APM 線先係天河南站。APM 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無人駕駛嘅軌道交通啦嚇。呢度入去，咁啊同地鐵一樣，都係要過安檢，因為其實佢都係廣州地鐵去運營嘅啫。嚟就係天環廣場，呢邊就係 APM， 咁就好快嘅。你認住，如果唔想行下邊，認住喜茶咁行過嚟，或者飛人波鞋嗰度行過嚟就好近㗎啦。有個小遺憾咧，就係佢係要行樓梯嘅，嗱，記心。指引都清晰嘅，嗱，睇住啦，藍色呢塊牌咪 APM 咯。咁喺右邊轉過去係邊度咧？先頭我咪話喺地鐵站，體育西地鐵站轉左就天河城，轉右就係天環嗰2個字嘅，其實就係呢度啦。一出嚟就行到嚟呢度啦。咁啊，呢度就過安檢啦。咁係咪同地鐵一樣咧？不過咧，佢係比較有趣嘅，佢中間咧係唔通嘅。咁如果你帶住小朋友咧，我建議係咁嘅，喺呢度，喺呢度。呢個位置咧，咁就可以睇到個車行㗎啦。好多人咧都係喺呢個位置咧，小朋友好脆弱㗎，2蚊咁啊，睇下點樣開車咯。車嘅速度咧都係開得好快，佢係無人駕駛㗎。坐後邊嗰個車廂就睇唔到㗎啦，只能係睇手機咯。如果你坐咗3號線嘅話咧，咁就去珠江新城就珠江新城站落啦。但係如果坐咗呢一個 APM 嘅咧，要去珠江新城咧，你應該係去到花城大道嘅。因為點解咧？老婆約咗我喺珠江新城地鐵站 D 出口，咁咧喺先頭嗰度過去珠江新城D 出口咧，有少量係要步行嘅。花城大道站唔麻煩嘅。2蚊咁大把，咁佢出站嘅時候佢就唔使再拍卡嘅。咁你話同小朋友嚟到啲時間唔知點樣打發喎，又冇乜地方去，又攰攰地，尤其夏天想冷下冷氣咁咧，其實落嚟呢度兜兜都好嘅，用大概半個鐘頭到。就算你唔去廣州塔，唔去珠江新城，即係你唔去總站之後落車再坐翻去原先嗰度就得咯，係咪先？悉隨尊便啊！一嚟到呢度
咁咧就見到花城匯3個字。其實 A、B 出口都得㗎，只不過咧我就習慣咗 A 出口嘅啫。熟知我嘅觀眾咧，其實都會知道，曾經大概係都2-3年之前啊，我公司就喺呢度附近嘅。喺呢度咧，用公共交通工具好，尤其到翻工放工時間咧，盡量唔好打車，即係好痛苦啊！你痛苦過翻去西關嗰啲路，嚟到呢度又有好多餐廳啦，大師兄食得過㗎，又或者嗰啲椰子雞煲啊、牛肉火鍋啊，超多，你會見到好多高樓大廈咯。譬如最高呢2棟啦，高度都影唔到個頂。係啊，咧我喺天河城嗰度咧，向珠江新城呢個方向望咧，係會望到嗰棟粵海大廈，應該咁叫啦嚇。而家咧又嚟到另外一個方向望見佢啦。我係要會合個老婆先嚇，睇下佢有咩安排。今晚咧我哋預約咗6點鐘㗎。啱先我問過啲職員啦，佢哋都話其實你喺呢度行過去已經足夠㗎啦嚇。咁啊，因為太耐冇嚟，我都唔係好認得啲路咯。嚟到呢度有好多嘢食㗎咯嚇，湖南粉啊、貴州粉啊，好多鋪頭我都唔係好認得㗎。其實以前翻工咧就每日朝頭早都經過呢個位嘅，我記得。係啊，個人咧就好趕咁樣翻工咯。匯合咗啦，咁啊，我哋而家喺春廣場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好多奶茶店啊、咖啡店啊，甚至乎快餐店啊，你買咗嘢食咧，其實係可以坐喺呢啲地方小休食下都冇問題㗎嚇。冇嗰啲比較傳統嘅粵菜酒樓啊。係啦，咁呢度咧亦都係我喺天河區最熟嘅2個位置啊。第一個最熟梗係天河城啦嚇，都呃唔到我嘅邊個位置。第二個就係呢度，因為以前曾經有一段時間喺呢邊上班經過下邊，咁啊過去公司就唔使日曬雨淋嘅啫。咁啊而家呢度變到好靚咯，即係起碼啲餐廳開翻晒啦。唉，呢度上去咪寫字樓咯。係啊，寫字樓啦，咩嗰啲寫字樓客啊咪落嚟食飯咁咯。唔知邊左邊嘅高啲嘅，右邊係矮啲嘅，好似。100幾層。嗯。國金。係啦。一個係周大福中心。一個係周大福中心，一個國金。但係邊棟還邊棟係唔好意思，真係唔記得，好多次都唔記得㗎啦，唔使問啦。但係左邊呢一棟咧，如果去到落雨嘅時候啊，喺廣州塔嗰邊望過嚟咧，好靚嘅，因為佢樓上咧嗰啲燈咧。係煙霧瀰漫嗰種感覺。今日就唔會啦，今日就藍天白雲啫。我冇記錯啊嚇，107巴士咧，咪嗰個觀光巴士啊，雙層巴士嘅總站就喺呢個位置，睇唔睇到？總站就喺呢個，希望冇改過啦嚇，或者錯咗我唔知啊嚇。咁你係上車之前問下司機咯。咁咧，如果你真係坐個巴士一路遊玩完咧，2蚊咁大把啊喺中山八路一路坐到嚟呢度，睇到好開心啊！一落嚟便利店，咁然之後咧就地鐵站。我哋真係對呢邊唔係好熟嘅。係啊，以前呢度種西洋菜嘅咯，同埋種香蕉嘅咯，係啊。呢種好容易規劃啦。係，好似深圳咁咯，幾易拆得㗎，係咪先？市中心好難㗎嘛。呢度都仲未知道有幾熟咧。美國領事館而家都喺呢度，咁但係佢睇邊個位置，其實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。揸車會易記得啲㗎啦，行路亦都冇必要過去啦嚇。度俾一個推薦，大家見唔見到正前方有個披薩乜嗰個披薩店咧？雖然佢係連鎖㗎嚇，喺我喺社交媒體睇見咧，甚至好多意大利人咧都話佢食得過。大家記住，如果翻到嚟廣州想食啲比較好嘅披薩嘅話，可以嘗試一下呢個意大利人都說好的。不知不覺咧，其實我真係唔知啊。老婆咧就話嚟常來，先頭咧我哋都喺度撳緊手機。老婆就話：不如行下先再去食啦。其實我哋都常來食飯嘅。咁係咪呢間先頭睇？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嘅咋嚇。唔好理佢啦，係就見到係就佢啦嚇。常來小聚啊！咁喺正前方呢個又係另外一個認得㗎啦。嗰嚿嘢就係圖書館咯。上嚟呢度
影下相都幾好啊。但係 K11喺邊咧？我都唔係好知。呢度有 K11嘅。K11喺啊天河路。係啊，邊鬼度記得得㗎？啲觀眾話我哋拍完嗰啲。係啊，你嚟到呢啲，喂，呢啲天氣嚟呢度都仲好啲啊，涼涼地熱天真係死咗啊！行呢條路，我哋真係我寧願翻去龍津路嗰啲踩落氹水，一腳都濕晒好過啦，唉！即係大膽講句啊，對呢度熟唔熟啊？可能落到香港仲熟過呢度，有某啲地方啦嚇，某啲嚇嚟到呢度又認得另外一個地標，以前就喺嗰棟樓翻工嘅，交通銀行樓上啊嚇，見翻啲親戚咁啦。喺正前方嗰度咪有個好奇怪金色嘅標誌咧？呢度樓上咧有一間餐廳，我哋去過嘅，帶阿爸阿媽去過咧，即係888蚊一隻雞嗰度咧，就喺呢度樓上咯。首先，廣州最高嘅建築物咧係廣州塔，不過咧佢就唔係寫字樓。咁啊，最高嘅咧係我左手邊呢個叫做周大福金融中心，又或者叫做東塔。但係佢係唔係寫字樓一條塔咁樣尖上去啊？佢計到最尖嗰度噶嘛。個周大福金融中心咧，總共係530米咁高嘅。咁啊，先頭咧亦都帶大家睇過嗰個叫做中信廣場啦嚇，亦都係其中一個最高嘅。時最高係中信廣場，而家最高就係呢個周大福金融中心。至於隔離呢個咧就叫西塔，係越秀地產嘅。至於如果我哋要去睇燈光節咧，等陣就會行呢條路咯，一路行往右轉，咁又行過去就睇到㗎啦。嚟到呢度啦，咁啊呢度咧大概仲有1個鐘頭，我哋就要入場㗎啦。咁大家睇唔睇到正前方中信廣場就係我先頭所講嘅舊中軸線啦嚇，舊嘅最高嘅大廈啦，而家咧就變到左右呢兩棟咯嚇。其實左右護法，左右護法啦。跟住直鏟去廣州塔啊。係，至於正頭一轉過嚟咧，呢邊咧就係廣州塔啦。咁啊現場咧有音樂聲嚇，我就等到有音樂節，即係開始有燈睇嗰陣先至開始。應該係右前方嗰個廣州海心沙嗰度有個鼓。哦，呢個位靚喎嚇！呢個係歌劇院嚟嘅，咁裏邊係真係有表演，只不過我以我哋嘅水平咧就講唔出係咩嘅。其實有時係會有宮崎駿嗰啲演出㗎，嗰啲音樂會㗎。都成幾百蚊一張。大值㗎，我覺得係，你可以買後邊㗎嘛，帶小朋友嚟聽下。咁至於而家有冇咧，我梗係唔知啦，係嘛？歌劇院呢度咧就係先頭講嘅應該叫國金，如果冇記錯。呢度咧就係周大福金融中心啊，慢慢記下啲資料就。咁啊呢度就廣州塔咯，咁啊呢啲就係廣州最新潮嘅地方啦嚇。我身後邊呢啲咧都唔需要話係燈光節嘅時候咧先俾入嘅，無任歡迎，你中意幾時嚟都得啊！一日24小時都可以入得到㗎，後邊嘅真㗎。成日話我哋拍條女舊嘅，係啊，其實廣州有新有舊，有新有舊。我哋好少過。不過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我就算拍完呢集都好咧，都唔會成日過嚟嘅嚇，一個月都冇一次嘅嚇，一個月都冇一次，一個月可能去2次深圳都唔會。都唔會嚟一次，一年都唔會嚟啊！係啊，特別你睇下廣州人有冇過嚟嘅？少啲啦，少啲。有啲咩節日？翻工咯，翻工就要啦，係啊，係啊，都係遊客多。不過呢個天氣嚟好，真係非常舒服。如果係夏天嘅咧，行喺呢度都幾痛苦啊！中午嘅時段，基本上你行唔到嘅。就睇到啲晚霞。因為點解呢邊冇老城區嘅感覺咧？就冇樹，廣州係好需要樹嘅一個城市。咁啊，經過一輪商討之後咧，我哋決定咁樣，我哋而家先去食啲嘢先，係啦。去到邊都介紹廣州美食。先食咗嘢先，食完嘢之後咧，再落嚟睇，因為食完嘢咧，一定係 miss 咗我哋嗰個預約時間啦。但係唔緊要，因為離遠都睇到嘅啫嚇。
咁解嘅。咁啊，同埋咧，其實我已經問過㗎啦。啱先我問過啊。咁咧，今日咧坐 APM 線咧過去嗰個公園嗰度咧係停咗㗎啦，一定要喺最近喺而家呢度行過去，即係我哋啱先珠江新城嗰個站行過去咯。咁因為其實離遠都睇到嘅啲燈射嚟射去咁啦嚇。最緊要食飽個肚先。嚟餐廳啦，咁啊，大家記唔記得有一集我哋東山口咧？東山口嘅揾都係嚟呢個嚇。東山口其實易啲嘅，不過懶啫。因為你畢竟仲係廣州味啊嘛。係啦，但係呢度咧要揾廣東菜咧，其實我都絞盡腦汁，老婆話呢個我一啲意見都冇啊。梗係冇意見啦。寧願唔睇燈光節都要揀翻呢個嘅。呢個常來小聚。珠江新城如果想揀啲平價粵菜又做得幾好嘅，呢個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啊！雖然係連鎖啫，咁起碼好過食辣㗎，而且其實佢做得唔差㗎。我哋嚟即係珠江新城呢個介紹翻鹽焗螺絲克108，還可以呢個價錢。鹽焗聖子王、鹽焗生蠔、撈生腸，你喺外省菜邊有呢啲食㗎？係咪先？你淨係呢幾味都已經係舐嘴啦。外省咪辣咯，一層辣油淋上去，淋住一係就辣火鍋，一係辣麵嗰啲咁嘅嘢。我啊首推碌我嘅，老婆話唔試咁都冇問題，因為咧我哋點咗呢個係手打肉餅蒸膏蟹。上次我哋喺東山口見到隔離台阿姨食到嘴舐舐已經想試嘅。叉燒拼墨魚餅又好㗎，不過今個 quota 有限不必了。煲仔飯嗰啲就不講啦，我哋都好似有點咗過嘅，因為已經落咗單咯。冬菇滑雞煲仔飯，紫薑菠蘿炒吊龍，手打肉餅，即係珠江新城啦，大概200蚊不到，一定可以搞得掂。珠江新城食你係150蚊出頭咧，唔好話200。麵辣魚唔係你嗰啲快餐店咁嗰啲咯，邊有咁豐富？食完仲有打包㗎。有個卡座俾你。係啊，仲有卡座嗰啲啊，一個位咁樣咯。有杯茶俾你飲下，大佬。係啊，起碼有杯茶飲下嚇。哇！紫薑菠蘿牛肉。紅色嘅係紫薑。黃色嘅係菠蘿啊。呢個係牛肉。啲牛肉幾靚喎，有肥筋嘅，會唔會咬唔到先？同埋啲菠蘿切到都幾好個 size。而家嚟到差唔多6點，餐廳客人越嚟越多，可惜我哋晏咗一步，如果有窗口位嘅。可以得嘅。菠蘿同牛肉個配搭好好。佢牛肉始終會硬㗎嘛，好難嘅。有咗菠蘿啊呢啲咧，嗰啲天然嘅化學物質咧，化合作用之後咧，冇咁韌，啲肉好味啲。部位啊，而且當然有部位啊。呢個菜45蚊都唔算貴。哦，雕龍嚟㗎，原來係雕龍，我而家睇清楚啦。珠江新城咁食下啲小菜幾好啊！即係你話大份肯定冇嗰啲咁大份。梗係冇翻對芳村嗰啲大排檔咁樣成盤捧上嚟啦。都唔差嘅。味道唔差，牛肉都幾飽滿啊，食落好滿足啊，啖肉，真係好，醃得都幾好啲味。唔會係啊，佢有醃過少量，有少少味咁嘅啫。好處嘅咬口又唔會話咬落好鬆散啊，嗰啲醃到好厲害嗰啲咧，完全冇咬口又唔得嘅，啱好，好滿意。我哋做到呢個，好期待啊！一隻膏蟹啦，有膏㗎嗱，睇下係咪先？有冇膏？有膏嘅喎。可以喎。蟹就一隻，肉餅就一件。呢啲咪上次我哋喺番禺食嗰啲膏蟹。係啊，嚟啦！肉餅。會唔會個肉餅先啫？等埋個飯先啊！我唔客氣啦。不過個飯可能有啲耐，我哋需要啲時間。餅好食定係蟹好食咧？都好厚豆肉餅都。有蟹味嘅肉餅咯。鮮味。係啊。
係啊，有蟹味嘅肉餅啊，有啲膏蟹，就係番禺蟹嗰啲。同番禺食嗰啲一樣，梗係試下啲膏蟹先啦。不過剁到好細嚿嘅，呢個係蟹公定蟹乸？起碼有隻蟹先啦。係啊，有蟹嗰啲鮮味，唔係嗰啲要走油嗰種蟹，佢冇，完全冇走油。多數都係聚餐。同阿姑姐食飯。以前佢係開啲大啲嘅酒樓嘅，而家餐廳咁嘅形式，就佢會開下啲比較洋嘅地方。我好中意食蟹蓋嘅人。有我幫佢講。哇！因為佢係咁色，我啲葱啊。唔知啊，佢落咗啲乜嘢去？哦，嗰個蛋白係嘛？我真係唔識。哇！好多蟹膏喎，係咯，多膏喎，兩邊都塞到滿喎，係啊，整晒落個肉餅度啦，係。哇！真係塞到滿喎，塞到滿啊！係真係膏蟹嚟咧，埋個邊呢度，全部都係嚟㗎。唔係蛋黃係膏喎，大佬。膏嚟㗎。全部畢晒落去嗰個豬肉嗰度，咁咪個蟹嗰個心臟就唔好咯。呢度入邊全部都係。好甘香，仲好實淨啲。呢啲綠色嘅。期待啊！咁樣食喎，首先咧畢啲飯，熱辣辣。有少少飯焦嗰種嘅。好過食碗辣麵啦，係咪？梗係啦，唔使問。食辣麵，中意食辣麵嗰個都覺得呢個好啦，係嘛？係啊。跟住咧，再加啲呢個咩珍饈百味都唔使理佢啦。好熱啊！熱辣辣。如果有必要咧，仲加個牛肉添。都係廣東菜有味啲。至於滑雞咧，等陣先食。嗱，去過咁多地方，周邊嘅。係嘛？點都係廣東菜嘅食。所以哪怕你話嚟到珠江新城，其實呢邊好多嗰啲外省菜。好多。揦埋都係外省菜度，好難揾㗎。你揾粵菜餐廳，因為陶陶居因為呢度咯。係啊，呢棟樓。一間㗎。陶陶居呢度同埋上次我哋食好貴嗰間咯。陶陶居又會比呢度仲貴啲，同埋半島明顯最貴。最貴係半島。跟住陶陶居，咁啊呢啲就係我哋即係本地人成日食嘅一間。最終埋單係180蚊有找嘅，性價比高，因為老婆又喺度打緊包嘅，食唔到唔好食咁多，但係又唔好浪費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宗旨。時間餐廳越嚟越多人，好辛苦啊！要食飽飽，我哋去睇燈光節。其實都唔使博門飛啊，離遠都睇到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啲光？可能個攝影機影唔到。就係嗰個廣州塔好多燈嚟射下咁樣咯，係咪？咁啊，梗係去到塔底係最震撼嘅，呢個唔需要有任何懷疑。我哋慢慢向嗰個方向行過去，亦都見到啲高樓大廈，老婆不停喺度講緊話，出租率好高喎，幾多人仲喺度寫字樓做緊工？而家係幾點啊？而家係7點都未夠咯，正常嘅嚇。不單呢邊喎，呢邊都係嘅喎。係。我呢度都已經睇得到啦。冇錯，約咗票。都唔使啊。反而我喺呢度好睇喎。天字碼頭嗰度啊。唔係天字碼頭，點解天字碼頭嘅？我哋有個觀眾咧，帶我哋去嗰間。天字碼頭。好靚嘅。仲有5分鐘就開始啦！我中意咁啊。雖然我哋預約咗，但係其實根本唔需要入去。呢個區域咧冇預約都可以嚟嘅。我覺得咁樣係好嘅。雖然你話預約咗嗰啲都唔使錢嘅，但係我係好唔中意嗰啲咩小圈子活動啊！就算你係搶到飛啊先至得啊嗰種咯。大家喺度都係好公平咁樣睇得到嘅。你可以唔需要話好精彩啊！噴火啊、吞飛劍啊嗰啲，與民同樂啊，大家公平一齊都睇到先開心㗎嘛〜